好，大家係咪最近咧成日見到呢一個 logo 咧？咁呢個 logo 咧好熟口熟面係咪啊？大家好，又係我講車不上小新啊！今日咧就其實咧同大家咧講下一個品牌啊，就係騰勢啊！咁啊，騰勢 D9咧，相信咧最近咧喺香港咧嘅馬路上咧，我哋成日都見到啊！我身邊咧亦都有啲朋友已經訂咗呢隻車，我哋都坐過，非常之舒服嘅。咁騰勢咧其實係咧比亞迪下低一個子品牌啊！如果唔講唔知啊，初期嘅時候咧，佢同 Benz 合作咧。係一齊咧合資咧去打造呢個品牌嘅。不過喺2024年9月開始咧，其實騰勢咧已經咧係比亞迪咧已經係全權擁有㗎啦。咁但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呢部車咧，就佢裏面咧有好多嘅新嘅黑科技，都係比亞迪咧自己研發出嚟嘅，係非常之值得期待嘅。佢就係 Z9 GT 啦。咁呢部車有咩特別呢？咁當然啦，其實佢本身咧係一個好豪華、好舒適嘅車啦。但係最吸引我咧就係佢嗰個2-3方系統啊。咁2-3方系統即係咩呢？其實係一部3電機嘅新能源車嚟嘅。咁啊，其實佢咧係除咗前面車頭可以有轉向之外咧，其實佢車尾咧嗰兩個轆咧都可以獨立去做轉向嘅。咁可以做成一啲係咩咧？譬如一啲嘅原地掉頭啊，或者好窄嘅地方可以掟彎啊、轉彎啊，或者係泊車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做到一啲咧我哋以前傳統油車咧冇諗過嘅方法嚟到去泊車嘅。咁啊，呢啲有機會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咁而呢個2-3方咧，其實係比亞迪咧自己抌咗好多錢落去咧，係自己研發嘅。其實Z9 GT咧，其實呢部車咧都係幾長㗎，即係如果你用佢嘅長度咧去比較咧，即係佢等於咧好似 S-Class 或者咧係寶馬7係咁樣嘅。咁但係咧佢係一個 GT 版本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一個揭背啦。咁成個造型咧，我會覺得咧運動得嚟又年輕，但係又後生，但係佢又好莊重。咁而呢一部車咧，佢亦都有好幾個版本嘅。咁啊，今日咧我試駕呢個版本咧，就其實佢已經係標配咗一個20寸嘅 Tiling 啦。咁跟住同埋可以睇到佢車身咧打側咧，佢嗰個線條咧，我覺得係做得幾靚嘅。咁啊，雖然部車係超過5米幾長，但係你就咁去睇咧，又唔覺得佢係一個好隆重嘅一個設計。咁啊，我覺得最主要其中一個咧，歸功於咧就係佢呢度側門咧，佢呢個線條啊，其實佢一直拉落嚟咧，我覺得係成架車咧，佢嗰個流線型咧就同埋佢個運動感啊出咗嚟。咁啊喺呢部車咧，其實佢個車尾咧，咁佢都有佢自己本身嘅signature嘅一個尾燈啦。咁啊，而個車咧，其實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圓用嘅，係有少少拱起上嚟嘅。咁啊，後面咧亦都有兩個咧攝像頭喺度。咁啊，尾箱咧，其實我覺得咧都算可以嘅。咁啊，就呢個咧就係其實有個尾箱 size 啦。咁喺呢度咧，其實我諗擺一兩件大行李都 OK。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企喺呢度咧，其實佢就冇乜儲物空間嘅。咁啊，所以我會覺得佢唔係話真係可以擺非常多嘢，但係咧就基本上夠用啦。咁而呢一架車咧，其實咧都有樣嘢都可以講下嘅，就係咧佢個定位係一架豪華嘅舒適嘅車。咁所以其實咧佢係喺車裏面有兩個冰箱嘅。咁啊就變咗咧有樣嘢好得意啦。如果咧我哋要用佢嘅時候咧，只要我哋將兩張凳反低咧，會發覺咧中間嚿嘢個冰箱咧係會凸咗喺度嘅。咁啊當然如果你話普通出門啊，咁其實都 OK 夠用嘅。咁但係即係呢個咧我就覺得有少少怪怪地啦。咁但係冇辦法，因為佢有個冰箱喺度啊嘛。好，嚟到後面啦，其實Z9 GT 咧係一部豪華嘅車嚟嘅，所以後座咧其實亦都咧係空間非常之寬敞啊。咁我可以睇到前面咧嗰個駕駛位咧，因為頭先我落車嘅時候咧，佢會自動褪後少少，方便我上落。但係就算係咁咧，你都睇到個空間好闊啊！我依度都起碼就有兩個拳頭位喺度，同埋咧頭先都講啦，依架車係識得聽廣東話噶嘛，可以試下佢嘅。你好，騰勢，打開遮陽簾。OK，正在幫你打開遮陽簾。嗱，其實佢嘅反應咧係非常之快嘅。其實依部車又好得意啊！頭先我講話4個門，都係電門嘅，跟住咧佢唔係淨係得一個掣開門嘅。咁我坐喺後排咧，我都見到嗱喺門邊咧，依度有一個掣開門啦。咁我又揾到咧，依度有一個掣喎。咁呢個掣咧一撳咧，佢又一樣會係電動開門喎。咁跟住其實另外一樣嘢咧，依部車咧，其實後排咧，其實嗰個依個腳托啦係可以即係突出嚟或者係升高降低啦。咁跟住佢個靠背啦，亦都係可以咧向前向後嘅。咁啊，雖然個角度唔算好多啊，但係咧，我覺得起碼咧都會令到你咧坐得都比較舒適啲。咁啊，亦都咧好多新能源車咧，其實坐後排咧，即係你會覺得好似嗰個膝頭哥懸空咗咁樣噶嘛。咁但係呢部車咧，我就覺得就冇乜呢個問題啊。因為其實坐喺度咧，其實都幾舒服嘅，即係喺呢部車度。咁另外咧，就當然佢嘅冷氣啦，可以自己獨立調校啦，即係呢度都會有個 touch screen 喺度啦。咁跟住就另外有啲即係好細心啦，有個化妝鏡喺度啦咁樣。咁
如果係成個感覺咧，咁我會覺得坐喺度似坐一部 S-Class 或者一部七系咁樣嘅車咯。好，其實咧，如果講起一架豪華嘅仿跑咧，我覺得騰勢 ZX9 GT 咧係絕對咧係名正言順嘅。咁呢部車咧，首先一坐上嚟個環境咧，成個感覺你都係好高端、好舒服嘅。因為始終咧，我會覺得佢都係曾經同 Benz 合作過啦。咁所以其實咧個舒適性啊、做工啊，佢全部都做到俾你啦。咁而呢部車咧，另外一樣嘢頭先都有講過，其實咧佢係有兩個冰箱喺度嘅。咁啊，即係呢度咧，咁其實咧佢就有兩個冰箱啦。咁啊兩邊都可以打開嘅，即係我呢邊打開又得，喺副駕打開又得。咁同埋佢呢個咧，我又覺得佢唔係淨係叫冰箱喎，因為點解咧？佢可以咧由-5度咧去到50度嘅。即係如果我要飲凍嘢，咁啊呢度咧又可以做到俾我。我要飲熱嘢，咁啊如果譬如有啲想保溫啊、保暖咧，咁亦都可以擺喺裏面嘅。咁啊呢樣嘢咧，我都覺得做得好貼身。咁而呢架車咧，另外一樣嘢個設計咧，就我見到就都幾多 bling bling 嘅，即係好似呢個水晶嘅波棍頭啦，跟住啲掣全部都水晶啦咁樣，跟住就另外中置個喇叭升上嚟咧，原來都係有個水晶喺度嘅，都靚嘅。其實我都覺得即係感覺上都好高貴嘅，成架車同埋啲喇叭比咧嗰個即係好軟熟啊，即係摸上手咧好舒服坐喺度。好，其實講下個車機咧，我發覺校空氣嗰度咧都好似都幾好玩嘅，即係其實佢咧就即係每個出風口都有得校下高低啊，即係有得揀咩叫避人吹啊，或者對人吹啊，或者自動掃風啊咁樣。咁跟住另外一個咧，佢又有個香薰喎，香薰咧又可以揀唔同嘅味喎，咁有啲可以俾你揀埋咁樣嘅喎。咁跟住咧就另外咧睇下後排先。咁後排咧一樣咧，佢就有幾個出風口啦。咁呢度又係一樣，又可以左右上下咁自己喺度調啦。即係每一個出風口都可以咁樣獨立去到咁樣俾你去調喎。好啦，咁啊頭先咧已經介紹過部車咧嘅外觀啦，同埋內飾啦，就有佢一啲嘅功能。咁而家最期待係咩咧？就我要去試駕。咁試駕之前咧，不如試下呢個原地掉頭啦。咁啊俾大家睇下。你睇到咧，佢就自己咧就會識得喺度咧原地掉頭。不過喐緊嘅時候，當然我哋要觀察下四周有冇其他嘅車啊或者人啦。咁啊，佢咧係其實咧就係鎖住咗一個轆啦，跟住另外嗰3個轆咧就會咧係有唔同嘅方向喺度轉動啦。嗱，啱啱我設定咧就呢個360度掉頭噶啦。咦，搞掂！咁我哋而家已經可以出發啦。好，其實呢部ZX9 GT 咧揸上嚟咧，我都喺度諗究竟用咩車嚟到同佢比較啊？咁啊因為其實佢部車其實係好穩定嘅，亦都好紮實。咁啊個避震咧，如果你話用 S-Class 同七系去比咧，我又覺得佢係比佢哋硬少少喎。但硬得嚟其實係舒服嘅喎，即係佢又唔係話真係過硬嗰種。咁跟住呢部車嗰個設計咧，其實就佢嗰個雖然佢嘅電車，佢講緊係有成1000匹嘅馬力，1001匹嘅馬力。但係你話踩上去，你會唔會好似即係揸其他電車，我揸 Tesla 嗰啲咁啊？哇，響聲一踩就飆去咧？佢又唔係嘅，其實佢調校得咧，成個感覺咧就似揸油車嘅。咁亦都佢係舒適得嚟，但係佢係有動力俾到你。但係咪嗰種即係落場係咁衝係咁劈嗰種咧？我又覺得佢又唔係咁樣做法嘅。咁我有諗過，即係如果係佢呢種車型而呢種豪華程度咧，有可能係咪 Porsche 嘅Panamera 咧？但係我又覺得 Porsche 嗰個就會比佢再激進啲。咁但係佢就應該係冇佢咁激進，但係佢又保持到一個舒適性俾你。咁啊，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就係佢嗰個因為個逆三方，我呢個即係我覺得係好欣賞啊。咁佢呢架車咧，即係車長咧有5米幾啦。咁但係佢轉彎啊、掉頭啊係好靈活嘅。咁因為佢可以做到後籠嘅，即係都係會有個轉向啦。而佢轉向角度可以去到成10度咁多。咁啊，因為佢係有個雙電機喺後面嗰度控制。而佢個剎車咧，其實我覺得佢剎車係好犀利。我睇過數據啊。即係佢係可以咧，係由100米咧，即係2噸幾重嘅車咧，係即係剎停佢咧，即係嘅係大概33米度，咁係一個好短嘅距離。咁佢點做到咧？因為佢係用埋嗰個逆三方個3電機咧嘅反扭力啦，跟住再加埋咧，佢可以做到咧個後邊嘅輪胎咧係一個少少嘅內八字，所以其實咧呢部車咧嗰剎車反應咧亦都係好快。
係一部好安全，但係又俾到足夠嘅動力嚟嘅一部嘅豪華嘅車啦，我會覺得其實呢部車其實所有嘅配置，我頭先講得比較少啲嘅原因唔係佢冇嘢，其實佢已經基本上好似係標配㗎啦，即係你話音響系統啊，跟住啲冷暖座椅啊，咁前排按摩啊嗰啲，咁其實佢標配已經有啊，所以我覺得都唔需要講，我反而係真係欣賞緊佢成個車架嘅做工啦，跟住佢嗰個操控啦，跟住舒適度啦。跟住另外嗰個逆三方嘅呢個功能啦，即係呢個系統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其實係即係睇到我哋國產車咧，即係而家係嗰個技術啊，已經係去到另外一個層次。咁呢樣嘢，我覺得係用呢個價錢去睇咧，咁其實我覺得呢部車係值嘅。好，今日好開心咧，終於試駕完呢個騰勢 Z9 GT 啦。咁其實成部車咧，俾我感覺到咧，即係我哋國產嘅新能源車咧，真係越做越好啊！成個技術水平咧，我覺得呢個咧係可以媲美好多歐洲品牌，或者比佢哋更加超越。咁至於大家咧想我試駕啲咩車咧，亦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評論區啦，或者係留言同我講下啦。咁我係港車北上小新，多謝大家。